係南文社工。咁啊，7月1號咧就唔止回歸嘅。7月1號之前咧就會有的士5大車隊咧係全線投入服務。其實3月中咧或者3月尾咧都要有一間嘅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做車隊成立之後咧，其實咧都有間星群嘅車隊嘅。咁係做一啲數據咧，嚟俾5大車隊咧參考嘅。咁而家已經完成晒㗎啦。咁樣咧，咁啊第一間叫太和車隊啦，第二間就係樂行車隊啦，標榜啊充滿笑容啊，唔夠笑容咧投訴佢嘅。第3就大黃蜂啦，第4就的總嗰個唔知乜鬼嘢車隊啦。咁第5咧就 Big Boss，Big Boss 咧就比較特別，佢係用咧類似 Alphard 咁大嘅車咧去做招來嘅。哇，超級豪華舒服㗎，有按摩椅㗎。咁啊你走去試下啦，有按摩椅着唔着就唔知，唔着你可以投訴佢嘅，係咪啊？咁咧就會有一個全新嘅服務啦。咁可能貴少少嘅，即係佢哋梗係冇所謂啦。咁如果非繁忙時間咧，佢喺街咧截都得嘅，截咧佢咧就唔會收你嗰個服務費嘅，就照普通的士咁樣照標收費。咁啊公道啊，係咪啊？你 call 車梗係要多10零蚊啦，起碼咁樣。咁啊政府啊相當支持啊，煞有介事。咁啊睇下咪挽回到的士行業嗰個颱風啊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咪又取締到 Uber 嘅白牌車咧？就真係冇人知啦，要試行下先知。咁你作為一個英明嘅顧客，你會坐一啲 Uber 可能有機會係冇牌冇營業牌嘅私家車啊，抑或你會揾有營業牌嘅的士車隊咧？咁你自己選擇啦。咁啊其實都一樣嘅啫，揸完的士咪走去揸 Uber 咯，都係嗰班人嚟嘅啫。其實個服務有冇係提升咗咧？唔知嘅。咁我諗肯定一定唔會有年老司機咯。咁佢哋都唔會加入車隊噶啦。咁啊車隊全部都係電車嚟嘅，好舒服嘅。不過電車有危險，其實有一種